你係點樣？我唔見你有發信息俾我㗎喎，你係約咗你老公上嚟定係點樣？而家你約好你老公未？我微信咗佢啊，約咗佢啊，你連佢上嚟啊。但係我見唔到有人連麥喎，你可以叫佢連麥嘛？我而家冇人見唔到佢連麥喎。我微信咗佢嘅。你微信咗佢係咪？咁佢即係入咗我直播間嘅係咪？呢個哥哥你係咪約咗你個太太嘅？你係咪約咗你個太太嘅？如果你約咗你個太太嘅，你可唔可以連上嚟？啱先你個太太話俾我知，你冤枉咗佢，誤會咗佢，搞到佢呢變成咗一個不三不四嘅女人。哥哥你喺唔喺度？你係咪真係俾人誤會咗啊，姐姐？係啊。俾你老公誤會咗係咪？嗱，你等等我。有個哥哥匿名連上嚟。你好啊，你係男嘅定係女嘅？喂？揾你係男嘅咧？唔好意思，你係上邊個女仔嘅先生係咪啊？係，冇錯冇錯。咁你係咪誤會咗佢？佢啱先講咗好委屈嘅。咁呢啲大家咪攞出嚟講咯。你唔使急急慢慢講嚇，你講。你講。冇啊，咁等佢講先啦。講乜嘢啫？咁佢啱先就話俾你知，話你誤會咗佢。我冇誤會佢啊。咁件事係咩狀況？咁我嗰晚我成日出差，咁我翻嚟，咁我見到佢，咁我可能想矮噶啦嘛，咁耐係咪咁講？但係佢唔制喎，咁推開我，咁我發覺佢下邊個肚啊，係喺入邊嚟嘅係咪？係啊。阿姐姐係咪啊？我都話咯，我係女人嚟噶嘛，佢成日都係又經常出差，我都係個正常女人嚟噶嘛。咁我平時都有嗰啲電動噶，咁我都要帶套噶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佢就冤枉我咯。冤枉你乜嘢？其實我都可以解釋噶。冤枉你勾三搭四係咪？係啊，冤枉我同個鄰居噶嘛，冤枉我啊嘛。咁佢又點解會冤枉你同個鄰居嘅呢？我真係唔知佢點解我真係唔知佢點解會咁嘅，咁即係真係唔知嘅。唔知道啊！我真係唔知佢點解會誤會我嘅。咁你講講啦，哥哥，你係咪喺海邊？我希望咧，你唔好喺海邊走嚟走去，哥哥。哥哥，我聽緊咁我嗰晚翻到嚟咁佢又話唔方便又唔想咁我佢下邊個肚啊，佢自己有需要嘅，要電動啊咁你咁講我話你，佢話有陣時我次翻嚟佢都係咁噶，我次翻嚟都係咁嘅，又話咩大姨媽婦科病咁，我一年嚟幾多次啊？咁你話你要電動咁我俾你點解唔要啊你咁？我多謝你阿拉尼，即係你俾佢又唔要，佢唔制。係啊。咁我嗰婦科病，我個姨媽嚟我都唔想㗎，我點知你每次出差返嚟我都係咁嘅，但係我冇嗰啲，我身體好嘅時候，你返嚟我啱好身體好，我都係正常女人嚟㗎。咁你好嘅話，你咪俾佢咪得咯，你使咩用呢架嘢啫？咁佢經常出差啊嘛，咁我啱好用過嘛，咁啱好佢要翻到嚟睇見，佢要懷疑我噶嘛，我都唔想噶，咁我啱好我要需要噶嘛，我啱好，佢又翻到嚟，我急急忙忙咁，佢嚇到我急急忙忙咁啊，嗰個地球嘅路喺嗰度啦，咁啊佢又懷疑我點知咁好佢又翻嚟嘅啫？咁啦，咁啊哥哥，咁你信唔信佢啊？我咁點信啊？我本來想翻屋企俾個驚喜佢嘅，3個月啦，3月喺外邊啦，
我翻屋企咁，我正常男人嚟咁，我想要咁，我想啊，但係佢咩反應啊？又唔制，仲鬧喎，仲推開我喎。我都話你啱啱翻到嚟，我都話我想沖涼啊，咁你都要咁，係都要夾硬嚟，係咪啫？我都要乾淨㗎，我都想話沖涼㗎，你夾硬嚟嘅。咁你夾硬嚟，點解你扯出卡嘢啊？阿姐姐，我就係唔明白點解你會有嚿嘢縮咗入去？你講啦，阿姐姐。我都話佢啱啱佢唔喺屋企，咁我都要唔係啊！我同你講，佢點會黐咗入去入邊嘅咧？除咗嗰卡嘢會，嗰卡硬刮刮嘅嘢嚇，嗰卡節瓜咧會慢慢地咧變成咧一個巢皮嘅水瓜，咁樣咧佢會鬆出嚟嘅，但係佢一直都係硬鳩刮刮嘅，咁你點會縮嗰嚿嘢落去咧？點？我係買個電動玩具，頭喺上面嘅。我知道啊，我經常用㗎。唔係佢咁啱佢翻嚟，我急急忙忙企出嚟，你佢出嚟佢都唔會嘅。咁我頭喺上面，我啊啱頭喺上面，我急急忙忙，佢又翻到嚟，我好急心急嗰個電動玩具來係啦，咁個頭喺裏邊，我啊冇嚟得及，咁我啊想去沖涼噶啦，佢夾硬嚟。咁你講得通嘅你講咯。如果係咁樣，我唔係話我經常，我係觀察，我都係承認我啱，我心都唔舒服㗎。我每次提前翻屋企啊，想過夫妻生活啊，好難啊，難過登天啊。我提早翻嚟，你再咁抗拒我當時都嬲㗎嘛。想唔到你搣開你腳腕裏邊個套嘅。你解釋下啦，姐姐。我都話唔係經常用啦，你喺度不斷咁樣大節奏嗰啲閪佬，屌！我嘅意思係我觀察啊，都話唔係咯，使唔使執住呢幾個詞啊？真係好嬲㗎喎，嗰啲人，人哋講錯嘢咧，你不斷咁樣喺度大節奏嗰啲閪佬。我唔明，我用個電動嘅，咁我戴住個頭，我戴住個氣球，諗住乾淨噶嘛，我都要為我個安全噶嘛。我都驚有婦科噶嘛，咁有個小氣球喺嗰度乾淨啲噶嘛，咁今日啱好啊嘛，咁佢急忙忙，佢不斷咁樣去解釋啦，咁姐哥哥你信唔信啊？咁我問你啊，點解我每次翻到屋企，阿強就喺我哋屋企跑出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，咁樣，你講啊！好多嘢唔知啊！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你好，你等佢講埋先，點解啊？大家好啊，都講聲。點解啊？姐姐，佢啱好啊，啱好人哋過嚟，啱好佢過嚟借嘢噶嘛？難道我唔借咩？再講你翻嚟佢，你睇見我衣衫不整咩？你睇見我同人哋做咩咩？你咩都冇睇見，我咩都冇做，你等下佢講完先啊！我解釋過啦，我都話我想去沖涼，姐姐，但係你一翻到屋企係想搞，我都冇。姐姐，我有個問題啊，唔好意思打斷你。本來阿強過嚟，我都冇清洗，我都唔舒服，已經好難過噶啦。呢件事你唔好咁講啦，我約你上嚟，我係想講你知，我冇。你俾人講咗嘢先啦。你聽埋佢講埋先啦，蘇。你話冇對，你約佢上嚟係想解釋佢冇做過嘢係咪？想問一樣嘢啫。唔係，我想問一樣嘢啫。如果我真係想做，我都唔會喺屋企做啦，係咪啫？佢都唔分青紅皂白嘅，又唔聽我解釋嘅。一上嚟扯住我頭就打我。我想問呢個太太呢一個問題嘅，唔係，我想我諗你同我問題。姐姐，你問住先，你聽人哋問下先啊！你人哋問佢，你覆我哋講。我想問啊，佢話乜嘢？姐姐，係一個問題啊！你唔好最你話乜嘢啊？你話乜嘢啊？姐姐，問一問先啊！我想問咧，點解你玩嗰啲嘢咧要戴套嘅？我唔明啊！
唔係啊，要戴嘅，因為佢乸渣啊嘛。唔係，戴套咧，我都驚住有婦科㗎嘛。你可唔可以唔係戴套啊？你可唔可以講氣球啊？你打手國家啲淫邪之人啊！氣球安全㗎嘛，冇。唔係你戴手套定戴乜嘢先？如果戴乜鬼啫？戴氣球啊，真係㗎，我都驚㗎，因為我都要介唔介意俾我講一句先？啊，你問啊。唔該。我想問啊，我講翻原本，你話玩嗰啲玩具帶嗰個安全乜乜，應該嗱嗰個玩具咧就唔會收縮噶啦，係成個形係咁樣就咁樣唔會收縮，所以咧個套咧就唔會突然間會縮咗擺咗你喺裏邊嘅，就算你要掹出嚟咧，個套都會笠住咗嗰個玩具嘅。有彈性噶嘛，有彈力性噶嘛，嗰個氣球點會鬆咗落你下低裏邊咧？我就好唔明呢樣嘢咯。同埋我想問咧，點解用咩套啊？你唔係戴手套嘅咩？點解會縮咗喺裏面嘅？唔係你講埋俾我。小燕姐姐，你講句公道話，你反正係咁，我點知道啊？我點講公道話？其實你講說話好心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嘢，你叫我點講公道話，大佬，呢啲咁私隱嘅嘢，我點講公道話？我鬼識啊！唔係我唔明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咧真係見識少，我唔明白你玩嗰啲嘢，你唔係小燕姐姐，你都話啊，你唔係戴手，你唔好執我住先啦，你停得唔得啊？你講啊！我想問，戴手套啊，定要用嗰啲套嘅咩？唔係 common sense 咧，要啊，佢要封住嗰嚿嘢，應該係佢要封住碌安全啲，同埋有潤滑方面。咦，咁鹹濕你個蘇？你唔係戴手套嘅咩？哇，大佬50幾歲啦，使咩怕鹹濕啊？呢啲正常噶嘛。我嘅意思係，我有咩經驗啊？我有咩經驗啊？你哋屌啦聲啊！我幾時有經驗啊？我根本我都唔識。我淨係想講嘛，唔係戴手套嘅咩？要戴嗰啲套嘅咩？唔係嗰個套係笠落嗰個玩具度㗎，我唔識㗎。我真係你幾廿歲未玩過呢啲嘢，我唔明白。佢要笠落去嗰嚿嘢嗰度，然之後再攪㗎。哦，一來安全啲，二來衛生，二來咧就潤滑，衛生有潤滑劑。有潤滑劑啦，係。我發誓我冇教過任何人啊！呢個唔關我事啊，呢個係基本常識啊。呢啲基本常識嚟㗎啦，呢啲。唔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冇試過啊。我就係唔明咯，嗰個玩具佢唔會收縮，呢個人話啊，呢個人話我吹水唔係㗎，有好多人試過㗎，直播間嗰啲女人，你試過嘅你打個1。問佢有閪用咩？問佢老公，人哋老公啊，咁個氣球入面有冇液體啊？唔係嘅，咁樣啊，佢沖緊涼啦，嗰時已經冇沖啊，撩緊出嚟啊，個氣球液體裝住啊，有冇裝住？佢想沖涼啊！我問完啦，無知我落去啦，我唔知點樣玩。根本個女人好心虛啊！我唔知啦，我都唔知點同你哋講，你哋阿哥哥你係點樣㗎？無啦啦有個氣球喺裏邊，我真係唔拗晒頭。我諗住安全啲，我都要衛生㗎。呢個俾人 cut 咗落去啊！我知啊，你話安全嘛，但係個玩具，你哋自己係咁，但係個玩具拎翻出嚟，呢個你可唔可以出聲啊？你哋自己買過安全氣球咧係會笠住㗎，真係會咁㗎。阿小玲姐姐你唔知啊？往裏邊啊，個套裏邊有毛㗎。你使唔使攞條毛驗下？嗰條毛唔係你㗎，你嘅毛咁嘅咩？佢嘅毛係點㗎？分得清啊嘛，大家又唔係未見過。點會分得清咧？個毛嚟啫喎。有毛啊！嗰條毛唔係佢噶，唔通我噶？咁我唔知喎，我你肯定唔知啦。咁唔係，仲有一樣嘢咧，我想問。套裏邊仲有毛，嗰條毛唔係佢噶。人哋老公，你係咪即係成日喺出邊啊？嗰條毛膠色噶嘛，搞長時間先翻嚟噶。阿先生。唔係，等下我先得唔得啊？蘇，即係佢金色定黑色啊？係啊，嗰條毛金噶嘛，嗰條毛黑嘅。
阿先生，我想問你咧，你係咪隔好長時間先翻嚟一次㗎？即係會要揾食㗎嘛，一年幾次。我明白啦，即係你唔會一個月翻唔到你一次。有時3個月啦。係咯，一個正常女人幾多歲啊？你太太？嚇？你太太幾多歲啊？如狼似虎年紀啦。唔好講啊，封號㗎。你話佢幾多歲就幾多歲，你封號㗎，唔好講呢個啊。掂過留低㗎，真係㗎，你唔好喺嗰度説口噴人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，唔好講住先。我想問你你先生幾個月翻嚟一次？喂，你應該即係好恨，即係唔係啊？好點講啊？好渴望。即係喺渴望。點解你次次你老公翻嚟，你都用各種藉口嚟拒絕你老公咧？咁你到底有冇？即係我唔信你次次你老公翻嚟，你都 M 嚟。咁係咪次次都 M 啊？呢個哥哥？你又唔好狡辯啦！我外邊做嘢啊，日夜奔波，都為咗呢個屋企啫，為咗你啫。你連最基本嗰個夫妻生活都唔俾我，咁我寧願將隻西，你寧願將隻西都俾隔離嗰阿強，你俾人搞就算啦。捉嗱個套喺度，你仲唔認我？我等下咧送首歌俾你啊！我等下送首歌俾你啊！除非你今日叫阿強過嚟，拎啲毛嚟對下。唔係嘅。其實點解都講唔去㗎啦，呢個太太，你點樣解釋都解釋唔到㗎。哥哥，你係咪兜毛仲喺度？你叫阿強去拎條毛嚟對比啊？個套喺度，毛都喺我度。哥哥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入到屋企嘅時候，阿強係兜口兜面喺你面前走啊，定係點樣走開㗎？咁肯定慌張張咁走啦。佢話即係喺門口度走係咪？係啦。咁你見過佢幾多次啊？鄰居啊，係啊，唔係，即係我意思係你見過佢幾多次喺你屋企度走開？咁又冇見過幾多次，平時都冇咩來往。你啱啱話見過幾次？我同佢冇咩來往啊，我都唔知點解佢嚟我屋企。咁好啦，我想問下個姐姐，你話阿強嚟借嘢，咁佢借乜嘢啊？姐姐，你根本都心虛，都唔想講。姐姐，阿強究竟問你借咩啊？講唔落去都。佢今日係第一次嚟，我有攝像頭㗎，唔信你睇啦。真係唔緊要，第一次咁借咩先得㗎？佢今日嚟借油㗎。借油係咪？嘅你都借油。好，借油啊！哥哥，你幾點鐘返到屋企見到佢哋㗎？哥哥，你幾點鐘返到屋企見到佢哋？返屋企見到咧，下午就嚟啦。下午幾點鐘啊？差唔多6點啦。咁借唔借得成啊，姐姐？你睇下，你睇下嗰啲人寫埋晒呢啲嘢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佢借隻西咋？佢隻西爛咗啊！屋企隻西爛咗，佢走過嚟屋企借西嚟炒菜咋？因為佢買咗蟹啊，佢借西攞嚟裝蟹啊，然之後攞嚟炒蟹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炒花蟹啊，而家啲花蟹好着做㗎。主要即係其實我好唔明咧，我成日都聽你直播嘅，咁我聽到好多嗰啲即係明知個女人啊自己出咗軌，仲要打上嚟咧同你求助，冇有講人哋咯，你講翻佢好咯，阿蘇咪講下得罪晒全村人。唔係，好我聽好多故事都係咁樣。你分享佢哋好唔好？點解咯？你分享佢哋，唔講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唔係費鬼事啲人話我係咪？我都唔想分，我越聽我就越覺得越個心越唔舒服㗎，我落去啦。嗱，阿蘇咧佢就唔舒服啊個心啊，阿姐姐，咁你點解釋啊你自己？姐姐，同埋咧，你喺度玩緊玩具，都冇買菜心同豬肉，冇買蟹啊！你仲話第一次有攝像頭㗎？你唔好以為攝像頭壞咗，外邊仲有一隻攝像頭㗎，一次。嗱，你即係你哋內外都有攝像頭嘅，肯定係啦。屋企嗰隻壞咗啫，外邊嗰隻冇壞啊嘛。
咁即係點啊？我咪同你解釋過咯。解釋乜嘢啊？你自己都諗唔落去咯，姐姐，你自己都講唔落去咯。咁你到底有冇同人哋做啊？我同你解釋800遍啦，你非要喺直播間咁多人面前咁講我。講你乜嘢啊？咁佢講嘅係咪事實咧？我翻嚟，我嚇到我講咁。啊？你係唔係非要逼我冇做過嘅事你才甘心啊？你先傳言啊！如果你非要攞呢件事講我，小賢姐姐，我真係冇出軌㗎。但係你講。我老公係認定我出軌，我點算啊？咁都可以俾你講翻直啊？咁你叫我點講啊？咁你叫我點講啊？咁佢話冇喎，咁你自己講啦。如果我有嘅話，我都唔會叫你哋勸佢啦，都唔會叫佢上呢度嚟啊！咁多人喺度。姐姐，有時啲嘢你有你講你，響小婉姐姐嗰度你吞吞吐吐，你老公係真憑實據嘅，明白冇？咁你相信佢老公定係相信佢啊？你哋自己講啦。我相信佢老公，佢講話吞吞吐吐嘅，我喺下邊聽都唔想聽咯，我先上嚟嘅，小婉姐姐。珍妮，你講下珍妮。如果我同你講啦，如果我真係有乜，我叫佢上呢度嚟，俾你哋知道我係個蕩婦咩，好口咩？真係㗎！我如果真係做過對唔住佢嘅事，我都唔敢上呢度嚟啦。我叫小圓姐姐係幫我勸下佢嘅，因為我真係唔想離婚。你行錯咗點勸啊？你唔想離婚係另外一回事，你行錯咗。咁你識唔識睇公平啊？你自己識唔識睇公平啊？阿姐姐仔，我唔識。你講啊，俊仔，你唔識嘅。我講一句，我落翻去啦。借東西的鄰居。加重個西字。再講多次，借東西的鄰居。咁你有冇借過隻西過去啊？有冇借隻西過去俾佢啊？係翻嚟啦！Hello， 小妍姐姐，晚上好。你好啊 ，Jenny。我想講下呢個女嘅咧，既然你老公一年翻2-3次，係咪先？一年翻幾次啊？頭先剛剛就我話有時一次啊，有時幾個月一次。咁啊，大家做女人㗎，咁你老公咁少翻嚟，你咪好中意個老公翻嚟。如果好似我哋啲女人好實在嘅，個老公咁少翻嚟，沖涼都唔沖啦，快啲做咗嘢先啦，咁簡單。我講咗幾百次，你都係唔信我。喂，靚女，我都話咯，如果有做對唔住你嘅事，我點敢喺呢度直播間同你講啊？點敢叫小圓姐姐勸你啊？人哋都問你啦，點解咧有條毛喺度啊？條毛唔係你嘅，金色㗎。佢有條毛，佢都掂過我啊，講唔掂係佢嘅毛啊嘛。我點知啊？小圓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佢都掂過我啊。嗰隻嘢會點知係咪佢嘅毛啊？你話乜嘢啊？因為嗰個尺碼，我話話俾你知點解嗰隻嘢會入咗去入邊嘅。嗰隻尺碼唔啱嘅。你點解係發現人哋嘅毛咧？嗰隻尺碼唔啱就會入咗去嘅，嗰玩具嘅嗰尺碼咧好大隻嘅，佢掂過我啊！然後人哋嗰隻尺碼就細嘅，喐下就會入咗去噶啦，會甩咗出嚟嘅，明唔明啊？你都發暈嘅，努力奶粉。係咁樣噶嘛？你見過佢講咩？佢話毛啊，金色嘅，你睇見金毛封咗我啊！努力奶粉錢，唔好講呢個咩尺碼換乜嘢句啊！唔好講呢個問題。好啦，我唔講啦。都好，咪講呢個問題啦，你講中咗啦，後邊咪講啦，佢已經彈咗我，啱先你哋睇唔到我啦。都好。cut 晒落去啦。cut 晒嚟啦。唔關我事嘅，係抖音 cut 嘅。抖音 cut 算啦，小姐姐，冇理嘅啦嚇。其實嚟講呢個女人，哥哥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？我同你傾啊。呢個姐姐咧，我就唔連佢啦。阿哥哥你可以連下上嚟嘅，因為佢啱先封咗我號嚇，你應該都知道嘅。我哋直播間咧有個號咧，唔係嗱，我哋直播間咧有一個咧有一個名詞，我唔知道你喺抖音嗰度有冇刷到，綠帽唔怕戴後邊嗰個字係乜嘢？
唉，咁咪死啦，冇人識嘅，燉到你攣咁樣。冇人咁講嘅，啊？冇人咁講，姐姐，妹妹。你睇清楚啦，最緊要咧就除得快啊，明唔明啊？你唔好細細聲講嘢啦。呢個哥哥咧，你呢個姐姐咧，你話佢有冇出過軌咧？我個人認為咧就有嘅。按照正常邏輯咧，卡嘢咧，即係好似咧，我買咗個切瓜，個切瓜咧佢係唔會話因為時間咧咁短時間咧會窄結結嘅，然之後咧就會跌咗我個膠袋出嚟嘅，啱唔啱啊？咁至於阿強，佢有冇同你老婆咧做過一啲咧有違倫理嘅事咧？咁由條毛分出嚟嘅經驗咧，我個人認為咧，你哋講啦，我都唔夠膽講啊。其實嚟講，可能冇阿強，仲有其他。呢個我就唔費事懷疑人哋啦。你好 ，Hello， 你好。其實問入面有冇裝住有液體咪知咯。咁佢冇出聲，應該冇嘅。啱先有嘢想問，但係連一詞又唔記得想問咩。香牙妹。我點呢個朋友只有小圓姐姐先至識，你哋唔識到。我話俾你知，一個問題啊，次次翻親嚟啊，都話有婦某科，咁一年都掂唔到佢幾次，點解咁多婦某科啊？咁咪就係咯，呢個係問號嚟嘅，阿哥哥，我唔知你連唔連上嚟啊？你要打住呢個問號啊！仲有呢個姐姐，你亦都唔使狡辯啊！一年到黑，我同你講，當我唔中意呢個男人嘅時候咧，我一年到黑咧，我都係婦某科嘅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只能夠話俾你知，你對我唔好嘅，我對你唔啱嘅，我就用水泥封住佢。仲有一個問題，即係點講？你話嗰個強走過嚟借嘢，但係明明喺度自己玩緊自己情況下咧，有乜理由連個袋都唔拎出嚟啊？俾阿強入屋咧？嗱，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嚟嘅，真係嘅。真係嘅，你冇理由人哋急住你就咋諗你走出嚟噶嘛？呢一個都好關鍵嘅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係啦。咁你認為有冇啊？有嘅，有嘅。呢個哥哥，呢個哥哥真係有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呢個 Eric 媽，你連上嚟做乜嘢 ？Eric 媽 ，Eric 媽嗰隻 Eric 媽有冇連你啊？有啊，你唔使講啦，哥哥。佢借嘢入屋啊！你講啊，呢個倒數第一咪。呢個倒數啦。我阿強話做電工嘅。我唔知啊，點解鄉下妹得啦，小賢。鄉下妹嚟嘅。佢問阿強係咪做電工嘅，我真係唔知啊！你好啊 ，Eric。小圓姐姐。你講下。你知唔知個 condom 點解會喺入邊出唔到嚟？你咪講英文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咪亂講啊！我都風鳩窒住我，我啱先講啊！你話嗰卡嘢好啦。嗰卡嘢，因為咧阿強啊，佢瞬間啲血液啊，佢縮啊嘛，我知啊。你聽我講啦。佢瞬間緊張啊嘛，啲血液翻去個心臟嗰度啊嘛，所以咪一掹走咗。咁佢唔係掉咗喺入邊咯，嗰卡嘢。會唔會真係有呢啲嘢發生嘅？其實係有呢個嘢真係。緊張會咁噶嘛，人嚟噶嘛，係真係啊。佢係有呢啲嘢發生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個節瓜佢唔會霎時間變細噶嘛，係咪先？下面啊，電工強嗰度打字，電工強好鹹濕嘅。嗱，你等等我先啊，係冇錯啦。就係縮某鳩啊，縮某鳩啊！呢個咧就係叫縮骨鳩啊，就係咁樣嘅，就算數啦。支節瓜佢唔會霎時間變細噶嘛，係咪啊，小圓姐姐？但係啲血咧會霎時間翻個心嗰度噶嘛。係怎頂得了就係咁樣啦。個嘛係啊。呢個我冇嘢講啦，我講完啦。電工強。
梁電工啦，電工強，你做咩要去人哋屋企？嗱，有個叫梁電工嘅，佢已經講咗出嚟啦，呢個理論。啊，仲有咧就仲有邊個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嗰啲縮骨神功咧就係咁樣得嚟噶啦，真係嘅。嗱，好啦，你我落線啦，唔講啦，阿姐姐你咪鳩連上嚟啊，姐姐，你咪鳩連上嚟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啊，再見啊 Eric 馬，點解你叫 Eric 馬嘅？由嗰個名，我本來就叫 Eric 媽啦，好唔好啊？哦 ，Eric，你姓馬嘅，你叫 Eric 係咪？係啊，我叫 Eric 啊。哦，咁你喂，小圓姐姐，嗰啲蘋果香蕉幾時有得收成啊？冇嘅，好難有呢啲紅椒嘅，我哋而家咧都係青椒多嘅。哦，咁你有紅椒嘅時候通知我。冇啊，我冇養紅椒噶，我哋屋企咧淨係得葱啦。如果你要食西椒嘅話咧，我可以幫你問下嘅。我想食蘋果香蕉啊！冇啊，冇呢啲香蕉啊！我下次介紹個大廈俾你啊，佢叫做懶哥，佢懶核嘅，佢種香蕉種咗好多。我要你買嗰啲啊！你之前唔係話想買梳俾我嘅？冇啊，冇得賣啊！如果有嘅話，我都送一空俾你啦。你下次翻嚟俾個電話我啊，好冇？喂，你下次翻民眾咧，你幾時翻民眾？